㗎，要你哋等啦，唔好意思啊。點解着火嘅？好似好多意外咁啊！呢一集啊，哇爬雪喎你，係啊，哇！呢、個今日陣間同你講啊，哇好驚險㗎喎。係咯，羅凡尼米啊，欢迎到罗瓦涅米，谢谢，欢迎到我们的餐厅大中华。谢谢。我知道你在芬兰已经有颇长的时间，你觉得最大的困难搞那个餐厅的时候是什么呢？其实这个罗瓦涅米这个城市的餐饮竞争已经非常厉害了。你要开中餐厅的话，我们可以做什么不同？对，没错。所以我们就想，在这么遥远的地方，我们既然要做中餐厅，那么中餐的味道一定要让人想到家的味道，就是一定要有地道的中餐的味道。然后我们也尝试了很多的这个很正宗的、很传统的中餐，但是发现并不是所有人都能接受的，所以我们可能要稍微的要做改一下，稍微要有点调整。但是呢，这个调整你又不能够完全把它给变掉。毕竟这现在是一个旅游城市，我们有很多的中国游客，包括香港的，包括这个台湾的，我们的同胞都会过来到这边。所以我们的菜单，我们餐厅的菜单只有一本菜单。我们的理念就是所有的客人他得到的服务都是一样的，不管是中國人也好，還是遊客也好，還是香港朋友也好，都是一樣的。朱醫師係佢就係得一個菜單，但係咪係好似嗰啲茶餐廳咧，一個菜單好多道菜噶嘛？係佢都有嘅，但係佢一個菜單嘅意思，即係佢唔會話分開唔同嘅人去俾唔同嘅菜單你。你有冇去食唐餐啊？你去到芬蘭冇啊，但係有間餐廳，因為芬蘭餐廳個名就係 Ravintola 啊嘛，好似係。咁佢就個餐廳就叫餐廳咯。哦，係咩？係啊，咁特別。咁但係你去到芬蘭，咁你食啲咩啊？即係我哋就有人安排晒我哋每一餐試啲咩啊，話米芝蓮啊、唐餐啊。咁你哋自己去旅行嘅話，你會食啲咩啊？咁梗係要試下個鹿肉啦。係啊，即係基本上都係鹿肉啊，係啊，同埋如果早餐嗰啲咪食就咁塊包咯，佢哋都好簡單，都好簡單。故鄉的那個味道的時候，對，有一些材料啊，還是怎麼樣，有沒有困難呢？肯定有困難的，因為畢竟就是在這麼北的地方，這麼遙遠的地方，它當地的這些物資啊，包括食材是很有限的。說我們也動了很多腦筋，比如說在我們餐廳，我們想，當地有很多鹿肉，很多三文魚，那我們把這些鹿肉、這些三文魚，按照中式的這個烹飪的方法來做，當地人也能接受，中國遊客也更加能接受。要煮一味餸菜俾中國人係容易嘅。今日唐先生就一團來自中國嘅遊客，阿 Jo 都好想挑戰一下，利用當地嘅食材做一道菜，俾呢團中國遊客試下。唔知佢哋又接唔接受阿 Jo 煮俾佢哋嘅菜式呢？煮咩好呢？喂，真係拗晒頭。入到廚房問大廚有咩材料呢？個答案又係得鹿肉同三文魚。幾經辛苦咧，先揾到佢哋今晚諗住自己煮嚟食嘅牛肉。啊，原來牛肉喺呢度唔係咁容易買到喎。哇！你呢個咁危險嘅，又着住晒咁多嗰啲皮褸啊，又着住個頸巾。因為我哋拍嘢啊嘛，其實真係唔啱嘅，即係起碼我條頸巾要攞走先。呢個動作真係你講得啱啊，係有啲危險。好彩我又冇話拋鑊拎開個火咁樣咯。咁點解你又唔用鹿肉嚟煮咧？用牛肉咧要？可能我未試過煮鹿肉咯，我驚失手咯。牛肉我就煮過啦，鹿肉我唔知道嗰個程度應該煮到點樣，咁所以佢咁啱又揾到啲牛肉，咁我覺得咦牛肉好似我容易把控啲，咁我就揀咗用牛肉咯。咁應該試下用鹿肉嚟煮啊嘛。但係我唔係煮俾自己食啊，我煮俾啲客人食啊。我驚煮俾客人食失手就令到佢個鋪頭唔好就唔好啦，係嘛？其實最困難呢係要諗煮咩菜式。最後呢，我就利用咗牛肉、紅色嘅燈籠椒、蘆筍同埋洋葱，煮一道呢間餐廳從來冇做過嘅菜式。雪梨仲有泥土咧，跟住要加啲咩咧？就係我呢一排咧喺芬蘭差唔多日都有嘅，有一個火爐，我會做一個火爐出嚟。所以頭先嘅蘆筍咧就係呢個。我呢個有冇煮過㗎？用水烚過。係啦，咁跟住係咩咧？就係呢個燈籠紅椒啦。佢係咩啊？佢就係啲火啦。
擺翻落中間啲。我呢個真係好似好唔吸引咁。係咩？點解我覺得好似好特色咁嘅？佢又有個橡筋喺上面啦。咁呢個咧嗱，所以我同佢哋講咧，呢個其實有古仔噶嘛，成個入邊啲牛肉就係土地啦，土地咖啡色啦，跟住嗰啲洋葱咧就係白色，就係好似啲雪咁，芬蘭落雪鋪咗上去啦，鋪咗上去可能都有少少植物，有啲綠色就點綴翻啦。咁我火爐我一路諗緊點做咧，咁就呢個露筍喺度，咁啊烚咗佢之後擺咗上去，跟住揾啲嗰啲燈籠椒切咗當係火爐入邊啲火。咁話佢哋俾啲客人睇完之後咧，就梗係要剪開嗰個橡筋，跟住將嗰啲露筍剪開一段一段，將佢撈咗。咁你撈咗先會有啲牛肉嘅味落咗個露筍度啊嘛。咁樣撈咗嚟食嘅。咁我唔知最終佢哋係咪咁做，因為我後邊先出現啊嘛。但係你可以應該擺啲酒精跟住着火啊嘛，有時嗰啲餐廳會係嘛？我哋冇啊，冇咁做，可能唔知咧，即係個安全問題同埋，哇！臨時諗唔到咁多嘢，因為真係去餐廳先，而家諗我話做呢一道菜做乜嘢咧？先再睇下咩材料即刻發揮，我覺得都唔錯啦，係嘛？睇下佢哋中唔中意。呢個叫做雪地火焰牛肉，構思就喺芬蘭出嚟，一個火馬，一個火爐啦，係咯，入邊啲火啦、土地啦、雪啦，有少樹啊喺隔離。咁我叫服務員上嘅時候咧，一上去點呢個靚啊嘛，俾大家影完相先，影完相啦，咁啊攞翻架剪剪開個橡筋佢，跟住將啲露筍剪一剪，跟住一兜就好食。因為我係想揾嗰啲叫做咩啊禾稈草啊，嗰啲天然啲嘅嘢去紮佢嘅，但係佢真係冇喎。因為牛肉味好濃啦，咁啊啲洋葱又好香啦，再加上啱啱咁過個水烚嘅露筍咧，就非常好食。那个造型不错，是吧？那味道是不是有一点咸，还是太淡呢？已經食緊啦，真的吗？應該食緊。好，那我们今天有幸请了那个马德钟先生，我的老公进来，好吧？好。好吃吗？啊，有创意吗？你觉得？是吗？很好吃啊，就一口也很好，味道也很好，很适合，也很适合我们江南一带的人吃，因为那个味道不会太辣，但是呢有一点点那种鲜辣的感觉在里面。它的味道很特别，它的牛肉的处理比較特殊一些，不是一般的炒法。係謝謝你嘅，係咪講真嘅？應該係講真話。跟住我唔知呢個菜佢中意咩，我擺落菜單咧。我覺得應該冇，因為好核突啊嘛。要去嘅地方咧就係挑戰大家嘅勇氣，唔知大家有冇勇氣去接受挑戰呢？特別係好畏高嘅朋友。我呢個好似好阿 Jo 要凍接咁。受嘅挑戰就係呢個高好凍啊30米嘅冰牆，爬冰係需要好大嘅體能，仲要克服畏高，絕對係挑戰自己體能同膽量嘅運動。我啲手指硬晒啦，應該係咪？應該係戴咗兩對手套添啊。係咩？係啊，因為有時啲手套你可能爛咗會有水入咗去。係啊，所以戴兩 Relaxed manner. First of all, don't squeeze it too much. Tie up as I can without stretching my body the natural way. Then I will lock my eagle eye where I want to hit it, and then roll my arm back. And as you can see, the Isaac is very relaxed. He comes close to that, I don't drop it, but I don't. And then... 你驚唔驚我攞住呢個嘢？呢個唔驚喎。係咩？係啊，因為佢有安全帶，我喺香港又學過爬石㗎嘛，攀石。咁同埋其實我上一次去我已經試過一次，嗰次就簡單好多，今次真係頭都痛埋。你睇下幾硬嗰啲冰，係要幾大力㗎打落去？其實唔使好大力㗎，佢沿住自己嗰個力咁樣發落去就係得啦。但係今次嗰啲冰唔知點解係咪溶咗雪，佢又再翻硬翻，好堅硬啊！即係變咗好難踢腳入去，同埋嗰個左好難擺入去。擺咗佢攞唔翻出嚟喎。你平時係個手力啊定腳力頂住你㗎？係。其實用3點嘅應該，即係兩隻腳就一隻手。咁如果兩隻手就一隻腳，用3點嘅力長期喺嗰個斜牆上。係
係攞唔出嚟啦，攞唔出嚟啊！你睇，哇！呢幾腳踢落去，哇！因為佢已經有嗰啲尖嘢喺度㗎啦，我已經踢唔入去，我直頭好似係冇着鞋。知點解今次好似難好多咁？因為隻腳踢入去咧好痛，但係就插唔到啲冰。嗰個痛嘅程度係真係好似我話齋冇着鞋，腳趾大力踢入啲冰度咁，哇！痛到我要拍緊嘢要忍住喎，好痛好痛。所以大家如果下次玩，即係要注意，睇下係咪如果太硬嘅，你都小心啲先去玩。着多啲襪啊嘛，我諗都冇乜用。係咩？係啊，因為你又想佢插咗入去 hold 得住你嘅身體，你插唔入嘅時候，好似頭先講嘅又會跣咯。咁你想插佢，你必須要踢一踢就成隻腳趾腫晒。都幾高喎，但係好似一般般啦，都幾嘅。係我最驚嘅運動嚟嘅，除咗滑雪咧，呢個就係最驚啊！你睇下幾危險，我好驚啊，唔玩啦。最辛苦嘅部分未開始嘅就係滑翻落嚟，準備落嚟啊！你睇下 Jo 好攰啊，落嚟會辛苦。但係嗰個係 Eddie 嚟㗎。落嚟其實唔辛苦嘅，你媽咪可能覺得即係爬上都咁辛苦，可能落嚟好危險。咁其實落嚟有一個技巧嘅，即係佢同攀石一樣啫嘛。你落嚟嘅時候，你如果及我而家咁嘅動作落嚟咧，就比較危險。所以我哋落嚟咧，呢埲係斜牆啦。我哋落嚟咧，要將個人挨後，你要放膽挨後。雖然你睇唔到後邊啦，你要放膽挨後到差唔多90度角，咁樣一路行落嚟，先係最正確同埋安全咯。Keep your legs straight and let your butt down. That's it. And we'll start lowering you down. Take little steps and keep your feet well apart. Looking perfect. 如果你唔夠斜，你就好容易跣翻落。你睇下，就係要咁嘅角度咯。要夠膽挨落去。冇錯，你一定要放膽，你一定要信佢條安全繩先得。好嘢啊！好犀利啊！呢個機器啊，不停棘住繩。係因為你普通攀你唔會有呢部機噶嘛。咁你要拍自己，你就加咗部機喺度咧。嗰條安全繩就喺前面不停棘左棘右棘左棘右，一棘嗰個頭盔又歪。不過最正就係咁，我覺得，即係你做完一啲比較劇烈啲嘅運動，坐喺度嘆翻杯咖啡喺個暖爐入邊。恭喜你啊，成功咗！你有冇濕晒啊？入邊濕㗎，係咪？入邊濕㗎。咁但係火爐真係好正咯，有雪地。大家見到嘅係 hot tub 浴缸，而呢一種流動浸浴缸喺冬天特別受芬蘭人歡迎嘅喎。好多家庭咧都呢啲你都冇試過啦。頭先攀嗰個冰場你都冇試過，我都冇試啊。但係佢呢個好似好多芬蘭人都係有一個咁嘅 hot tub 㗎。自己屋企啊？係啊，真係。咁即係真係平時唔係擺喺度嘅，即係需要嘅時候先搬出去㗎嘛？應該係咯。定係已經擺定喺花園嗰度？唔係好知呢個就。你今次去都即係唔係玩咗好多好特別嘅嘢？係啊，你只不過去觀光下咁樣。會喺週末將呢個 hot tub 搬到去雪堆或者係冰湖上面，一路浸一路享受四周圍嘅環境。時間啱啱好，出晒煙。水溫控制大約係喺35至40度左右咧，就最適合喺雪地浸浴。好中意呢啲感覺㗎，個身就好暖，但係嗰塊面咧就好涼好凍。因為有時咧，你好熱嘅，你浸啲好熱嘅水嘅時候咧，你覺得呼吸咧比較困難啲。咁但係你喺咁凍嘅天氣入邊咧，你就覺得好舒服㗎。你有冇覺得啲皮膚好似特別收緊咗？好舒服啊！嗬。同埋呢度好得意咯，一人有頂咁嘅帽戴住咧，係幾唔同嘅。因為我試過包喺度浸咧，浸完之後啲頭髮全部結晒冰，但係下邊又好熱。咁而家咧，佢又照顧埋你個頭啦，全部包住咗個頭嘅。仲有冚埋隻耳仔嘢。係啊，咁而家又完全冇事，可以好好享受下啦。跟住你估而家我哋睇唔睇到北極光咧？咁樣睇到北極光就真係不得了啦。其實我哋啲水唔係好夠熱嘅嗰日，因為我哋未夠時間搞嚟搞去，佢都唔係好熱，咁但係都唔係好凍嘅，拍出嚟都 OK 嘅。咁但係坦白講，佢係未夠熱嘅，我覺得。哇！如果再熱啲，個感覺就仲正咯。暖水咁咯，唔係熱水咯。係啊係啊，佢唔係好熱嘅熱水咯。早晨，早晨啊！今日我哋去個寶藏度喎。你估我哋尋唔尋到寶咧？
我哋講緊嘅寶藏就係一個紫水晶礦。紫水晶礦係位於 Lampiwara 山頂上面。每一個嚟尋寶嘅朋友都會安排轉坐一部好特別嘅車，呢一架車叫做 Pendolino， 可以載70個人嘅。因為紫水晶礦係喺國家公園裏邊，唔俾私家車入嘅，而一日咧就有2班嘅 Pendolino 接載去尋寶嘅朋友喎。咦，又話可以載70人嘅，點解得我哋幾個人㗎？呢程係佢頭先嗰隻腳喺度用隻腳揸啊！唔係擺隻腳上嚟，好似好型咁。係我哋加開嘅，而且係最早嘅特別班次。我哋係今日最早到礦場尋寶嘅人嚟嘅。咁就天時地利人和啦。哇，好凍啊！呢幾日都好凍。Go，去啦！大風係啊，一大風就好凍。到咗山頂咯喎，個紫水晶礦喺邊啊？唔使心急，飲杯果汁熱下身，攞下料，睇下一陣邊個位可以掘多啲。工作人員會先介紹關於呢個紫水晶礦嘅來源。原來呢個礦喺大約20億年前造山運動嘅時候喺山谷形成嘅喎。哇！呢個寶石礦山啊，掘都幾百年先掘得晒啊！佢哋仲會俾大家了解更多紫水晶嘅特質同埋迷人嘅地方。呢啲你都冇去啦，冇啦。礦洞喺山腹裏面，為咗方便挖掘，就起咗呢一條地道，直達寶礦嘅心臟地帶。一落到礦場，我哋嘅導遊就話咁快揾到晶石啦。哇！真係好似隨手可得咁易喎。紫水晶主要嘅顏色有淡紫色啦、紫紅、深紅、大紅、深紫、藍紫等嘅顏色。太過淡，哇！你睇下我樣衰到，嗰陣時點解有咁嘅樣咧？因為可能前一晚可能食咗啲好鹹嘅嘢，好鹹啊！因為鹽分會鎖水啊嘛，咁令到你有水腫咯。咁嗰陣時我又未食素啊嘛，咁就係所以點解要食素咧？大家睇下呢個樣就知。嘅紫色係好普遍，所以記得掘啲深紫紅同大紅出嚟啊！喂，德聰，你知唔知道咧？喺呢個礦場咧，掘到啲咩都可以即刻攞走嘅喎。咩都得啊？係啊，咩都得啊！喂，仲可以即刻同你打磨做首飾或者紀念品添。喂，我哋都快啲掘啦！哇！你咁多嘅？咁少嘅？多勞多得喎你。係咪嚟㗎？喂，不過好似聽講話只可以攞1粒嘅啫喎，你掘咁多都冇用喎。唔係嘛？佢嗰啲嘢喺入邊嘅，佢有啲石包住咁咯。咁你要鑿開佢，即係其實你好似嗰啲玉都係咁啫嘛。即係喺個山上面一嚿石頭咁，你將佢破開一半，你就見到入邊綠色嘅玉咁咯。拍嘢最舒服咧，就係翻到房呢一刻噶啦。但係咧，成個箍都休息晒。我而家翻到房咧，我仲要做嘢，做乜嘢啊 ？set 機拍極光啊！我呢間房一定俾人睇晒啊！又係佢有簾啊，見唔見到啊？佢有簾嘅，佢淨係通個頂嘅啫，側邊有簾圍住。實拍到啦啩？3兩色啦，仲睇？係，淨係通個頂。其實好難瞓嘅喎，你個頂又對於我哋住喺熱帶地區嘅香港人嚟講咧，即咁有啲特色咯。即係你去到哇咁黑嘅地方，其實你就算冇極光，好多星星噶嘛。就係啲星星光到你瞓唔到咯，會唔會？咁你瞓少1-2晚都去享受嗰個過程都緊要啊。好難想像究竟住喺北極圈嘅人，佢哋嘅生活習慣係點㗎？係啊，好多人只係知道愛斯基摩人啊、打獵啊、住冰屋啊咁，而並唔知道咧住喺歐洲地區嘅原居民係薩米人。所以今次我哋嘅拍攝咧真係好彩，因為我哋得到呢個陸場嘅主人蕭夫。好難講啊！係啊，所以我哋今次嘅拍攝咧好彩，得到呢個陸場嘅主人招呼我哋，不如同佢打個招呼咯。多謝人先啦，嚟。哇，幾大樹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too. Hello，nice to meet you。Hello，welcome to Jatkola。哇！大家睇下佢哋薩米人嘅服飾係幾咁特別咧，不如我哋問一問佢嗰啲點解會有啲服飾係咁樣樣嘅嘛 This is called lukko. This is Sami cloth. And actually you can see my whole village here. It's written here on the edge. And how about the earring? And then also here I can see a little brooch here. Yeah, actually this is not the costume, the traditional national costume, but this is one part of it. And I usually wear also the brooch, silver brooch here, and this is called solid.
solely with Sami language. 原來呢個心口針咧有特別嘅意思嘅喎，代表咧真係陽光太陽咁解啊！呢個好靚。因為呢度天氣咁凍咧，梗係希望成日都會見到太陽啦，嗬。但佢件衫好似唔夠暖咁喎。但係你喺博物館睇嗰啲都係咁樣嘅衫嚟。咦，你有芬蘭嘅朋友喎，你知唔知佢唱緊乜㗎？你有冇問過佢哋？好似問過佢哋話係啲亂咁講嘢嘅都係，即係哦咧咯咧咯咁樣咋，即係嗰啲咁啊。咁好咧，佢會唱首歌俾你聽。係啊。呢度係咩咧？哦，嗰啲風乾嗰啲肉啊。臭唔臭？應該唔臭啦，咁凍。唔臭。Here we go. So the dress, poronkaristus, ole hyvä. 即係辣咗嗰啲肉咁樣。咁啊，呢個咧係鹿肉啦，應該嚇。又係鹿肉。咁啊，另外有啲薯蓉。呢個鹿肉做得清啲喎，冇乜醬汁咁，就咁俾你點嗰個 jam 嚟。嗰個 jam 幾好食㗎。係啊。俾你試下嘛。係咯，你試過啦。對我真係好嘅啫。梗係啦，好嘅嘢俾你食先啊嘛。你冇嘅點解？好味喎。好味真係。天氣凍凍地咧，食啊我覺得好舒服，個身好暖。就一個飽啦，咁大個薯蓉同埋咁多肉。但係佢呢度你冇發覺食嘢嘅蔬菜係少啲喎？主要就係呢個薯仔。好啦，而家做咩啊？去教我哋整 pancake 啊？係啊，咁啊佢準備晒啲材料㗎啦嗱，手頭上咧你見到咧有牛油啦，有牛奶啦，咁啊佢用咗一啲麵粉已經整好啲漿㗎啦，咁入邊咧就會加少少呢一個鹽同埋糖嘅。哇！用好多牛油喎。好多啊！哇，好重其實真係呢個嘢都。哇，it's 好 quite 犀利 heavy 嘅 this 呢個。 too. Yeah. Yeah. You have the most difficult part here. Yeah, really. Yeah. So we have to make sure the butter melt evenly. Or yeah. So is it okay now? 要好均勻咁整晒成個都係嘛？薩米人傳統薄餅嘅做法咧，同我哋做都係差唔多，唯一一樣唔同咧就係佢哋用柴火。不過最特別嘅就係佢哋嘅煎 pan，我要用2隻手先拎得起嚟燒㗎。咁佢就同我哋講啦，嗱，倒咗啲粉漿落去之後咧，就冇喐嚟喐去啦，就要咁樣樣。百厭嘅，中意喐嚟喐去。Like this, right? We have to make it stable, right? Don't move very much. No, it takes only 2 hours. 2 hours? No. 2 minutes. 你咁勁一隻手攞到嘅？係好重啊，其實我有時都擺一擺喺度唞。What's the weight for this tools? It's about 5 kilo. Yeah, at least. Maybe 10 kilos. Oh my god！ 真係好重啊！唔怪之着火啦，你擺咗落去。唔係佢有啲留咗喺側邊啊嘛，留喺側邊燒着咗。好特色嘅，我覺得咁樣，即係用柴火，喺啲咁嘅木屋入邊，嗰個感覺真係好唔一樣。佢哋啱啱嗰個 jam 咧係有啲一粒粒嘢，係啊，叫 cloudberry 啊，係就係喺好北嗰啲地區先會有呢個果實，係啊，嚇其他地方冇嘅。呢個你係知道㗎。好似我哋食嗰啲叫咩話？有一嚿糖夾喺中間，跟住有塊咁嘅薄餅皮，跟住揼啲糖啊，揼啲花生碎啊。有啊，嗰啲叫咩？你知唔知係咩啊？而家我而家記得啦，嗰陣時唔記得，你聽下我講咩先。潮州夾餅。係夾餅啊，係啊。同埋佢其實唔係北，如果我而家諗翻，佢其實應該叫薄餐啊，嗰啲叫做，就一塊 pancake，咁有啲花生粒啊，有啲牛奶啊，咁整落去跟住捲住嚟食噶嘛。呢個野果咧，我感覺到咧，佢係有啲種子係，所以食落去咧，好似好爽口。係啦。好味。 Thank you so much. We have a wonderful time here.
傳統嘅薩米人係唔用錢嘅，咁一定係以物換物啦。佢哋主要係用馴鹿嘅皮換日用品、谷米等食物。嗱，好似今晚鹿場嘅主人咁啊，佢就係賣咗啲鹿皮嚟請我哋食飯㗎，係咪真係有啲唔好意思呢？雖然佢哋以飼養馴鹿為生，但係已經融入咗現代化社會，識得賺錢同埋使錢㗎啦。佢哋會風乾啲鹿肉攞去賣嘅。薩米人係歐洲最大嘅原住民族群之一，亦都係歐洲目前僅存嘅游牧民族。佢哋散佈喺芬蘭、挪威、瑞典同俄羅斯4個國家裏面。目前薩米人大概有7萬人，喺芬蘭呢大概有6500個，而大約有8%嘅薩米人呢係以飼養馴鹿為生。薩米人起初只係捕獵野生馴鹿，後來先開始飼養。佢哋係會帶住馴鹿群隨住季節遷徙，夏季就北移，冬季就南遷。飼養嘅馴鹿係比野生嘅馴良好多嘅，所以喺野外碰到馴鹿咧，千祈唔好行咁近啦。係啊，其實分辨佢哋咧好容易嘅啫，睇佢嘅耳仔就知㗎啦。如果切割咗唔同嘅圖案呢，代表佢哋係來自於唔同嘅鹿場嘅。喺芬蘭北部大約有20萬隻馴鹿喺原野生活，每年年底家家戶戶都去數數自己飼養嘅馴鹿數目，將冇標記嘅鹿 BB 畫翻個記號。你呢個知唔知你係俾緊啲咩佢哋？我哋又冇考究喎，好似一啲乾草咁嘅嘢。咁佢俾我哋嘅話，佢哋係食呢啲，我哋咪餵咯。係佢其實係嗰啲喺樹生嗰啲青苔嚟㗎。哦，但係乾咗。係。哦，即係樹有好多，譬如有時有啲綠色嘅嘢，即係青苔咁喺度，佢就刮咗落嚟。係啊，佢哋就食咯。哦，佢哋食呢啲嘢。係啊，同埋你哋唔驚俾佢哋嗰啲角篤到咩？有少少驚，但係拍嘢有時又冇驚得咁多咯。但係佢話飼養嘅會純良啲啊嘛，所以就冇咁驚咯。純良啲都可以吉到你㗎嘛。係啊係啊。會喐個頭嗰陣。飼養馴鹿仍然係佢哋最傳統嘅生計來源之一。而家係拉普蘭馴鹿嘅數量係呢度嘅人數嘅2倍。呢個鹿場就飼養咗大約400隻嘅馴鹿。鹿媽咪咧一般咧都會喺冬季先至懷孕嘅，到春天咧就生 BB 啦。啱啱出世嘅馴鹿 BB 咧生長速度係非常之快嘅，出世2-3天之後咧就可以跟住媽咪周圍去嘅咯。1星期之後咧，佢哋嘅行走嘅速度就好似媽咪咁快。薩米人同馴鹿咧係唇齒相依嘅，馴鹿車咧就係佢哋嘅私家車，亦都係大家熟悉嘅聖誕老人座駕。好靚啊！佢哋真係好靚㗎。我捉到喎，佢就係示範俾我哋睇點樣用繩。佢哋平時作為聖誕老人嘅座駕，始終都係馴鹿雪橇更加吸引遊客。坐喺上面喺雪地度奔馳，就有一種好似回到未來嘅感覺。回到未來定回到過去啊？回到過去，回到未來，即係咁上下啦。喂，監製 ，OK 啦，我哋好靚，set好啦嘛，搞掂。誒，我哋準備咯。見到咁大雪，你睇下出邊，望一望嗰度，鏡頭。你睇下啲雪喺佢身度嚟啦。望嗰度啊，叫你睇下，白茫茫一片㗎。用咗半個鐘頭 set 好部機，終於可以出發啦。行得好慢啫。呢個喺我隔離嘅。Hello。會撞到我哋㗎啦嚇。唔會。幾百年嚟，薩米人都係會用馴鹿嚟拉雪橇運載貨物。喺未發明 Slow Mobile 之前，佢係十分重要嘅交通工具。馴鹿拉雪橇可以行到時速大概50公里。雖然速度比唔上狗拉雪橇同 Slow Mobile， 但係邊坐喺雪橇邊聽住清脆嘅叮當聲，真係幾有聖誕老人去派禮物嘅 feel 㗎。好似時間過得好快，又好似過得好慢。係啊。好似去咗好多地方，唔知做，好似唔記得咗做啲乜嘢，但係又好似做咗好多嘢。但係我覺得好充實咯，咁樣一個任務都可以希望我哋事務可以做到，可以介紹到俾大家睇咯。喺呢啲咁嘅環境，你坐喺個鹿拉住嘅雪車度咧，真係好似放空晒一切，
嗰個心境咧係好平靜、好平和，即係你會感覺到你人類其實係好渺小喺呢個大自然入邊，嗰個感覺好強。嗱，屙尿啦，跟住佢踢㗎啦，睇住佢。咁你呢集最中意嘅係咩啊？最中意其實攀雪場係好玩嘅，攀個冰場係好玩嘅。我覺得即係大家如果有機會去，一定要試下，因為你攀石你可能好多室內你都可以做得到，或者香港嗰啲大廈外邊你都做得到，但係嗰個冰場你真係去到咁凍嘅地方你先可以試咯。同埋我好中意落雪嗰個感覺。咁呢一集有好多好大雪嘅景色俾大家睇到。你咧？你想玩咩啊？睇完去翻餵啲鹿咯，啲鹿好得意啊嘛。係嘛？係啊。